一路咧其實都好想拍條片咧，係講關於女裝錶嘅。咁但係女裝錶我講係冇乜說服力噶嘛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揾埋夏怡咧嚟分享下佢嘅珍藏啦。我哋由邊隻開始講先啊？由黑色嗰隻開始先，佢係我最近最經常戴嘅一隻手錶。咁點解會係最經常戴呢？其實佢對我嚟講咧係更加類似我平時戴嘅首飾咯，同埋佢係點襯都會好靚嘅手錶咯，即係無論係女仔戴定係男仔戴，其實都會好靚。同埋佢嗰個圓形咧，你基本上你今日着咩風格嘅衫都會 carry 到，真係好百搭。同埋我最愛係佢係石英機芯，我唔使校時間咯，一落起就。佢點解叫 Seiko Power Design Project 呢？其實呢個係精工一個內部俾設計師參加嘅一個比賽嚟嘅。呢隻錶呢，其實就係2022年其中一個嘅參賽作品。咁其實就係 base on 呢當年精工嘅一隻圓形錶，就叫 Seiko T4。2022年呢個 Seiko Power Design Project 嘅主題呢，就叫 Rebirth， 就係呢要為呢一啲好經典嘅款式呢，去將佢重新再演繹啊！本身係好中意買斗領錶嘅，咁但係唔係太 carry 到斗領錶，即係我一大個人就會好壯咧。咁我哋女仔戴錶係主要係用嚟襯衫噶嘛，跟住佢上面下邊嗰啲圓形係唔同嘅 size， 結果佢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多人 carry 到咯。即係就算我呢種類型，我都可以好輕易咁戴到，唔一定係骨感好重嘅人先會戴得好睇，所以我真係好開心。好啦，講完精工啦。咁講翻啲瑞士牌子，咁我哋講邊隻？第二隻？第二隻係我人生裏面第一隻嘅錶，就係 Omega 嘅斗領錶。因為正話我咪話我好中意斗領錶嘅，其實係由佢開始。因為 Martin 嘅第一隻錶係 Omega 嚟噶嘛，咁係隻 Speedmaster 57，因為係咁我就同自己講話，我第一隻都想要係 Omega， 跟住我就睇嚟睇去啦。咁但係新款嗰啲有覺得啱嘅，但係又不至於想做第一隻。即使我同 Martin 去行中古店，跟住遇到佢呢隻錶呢，其實我係完全唔知道任何資訊啊！嗰次係咁啱，真係經過間中古店好合眼緣就買咗。咁我揾咗好耐，其實都揾唔到 exact 嘅 model。我估大概應該係一隻50年代出嘅類似 Art Deco 風格嘅一隻錶。咁所以你見到呢，佢係一個方形嘅錶殼啦。咁條帶呢就唔係原裝嘅。咁但係成個錶頭啦，連埋嗰塊呢好似一個三角形，一個拱起嗰塊玻璃，一個膠面嚟嘅。咁係非常之有味道啦，隻錶係。一開始已經好想買斗領錶啦。咁當時遇到佢嗰陣時候係隻眼發晒光，加埋佢又係 Omega， 佢又有呢啲復古嘅元素。但係佢係上年嘅喎，隻錶係。係呢個好遺憾，佢咪石英。個機芯我哋如果打開啦，其實係一個好靚嘅手上鏈嘅機芯啦。咁嗰陣我哋遇到間中古店咧，係一個好厲害嘅年輕人咧，佢係可以將嗰個機芯清潔、洗油之後再冚翻埋佢 ，condition 係非常之靚仔嘅。我知道咧，夏怡咧其實就唔係好中意戴金錶嘅，純粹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我嘅膚色，你見到我拍埋 Martin 隔離係，我會黑咗一截仔。咁金咧係特別容易顯黑嘅，因為我係有少少焦糖色皮膚。咁但係偏偏我哋今日講嘅4隻有2隻都係金嘅，其實係啊，真係，但係佢哋2隻都係可遇不可求，好靚。同埋加埋呢隻錶，其實佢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，即係大概。係啊，50年代，咁你計翻係70幾歲，其實佢已經係咁防水嗰啲就比較問水啲嘅，咁所以呢隻錶咧，其實你就係 Martin 係唔會俾我戴噶，佢如果要俾我戴咧，係好多條件噶。首先嗰日唔可以落雨啦，然後 Martin 要喺現場啦，第三咧我哋應該會帶個錶袋仔，即係可能佢覺得值得戴呢一隻錶嘅場合，或者好有意義嘅場合，我先可以戴呢隻錶，然後我要入翻個錶。因為我嘅角度係咧，呢一啲錶，譬如擺咁多年，我覺得上手嘅主人咧係即係照佢都係咁好咧，嚟到我哋手上，我哋有個責任去繼續去保存佢咯。已經唔係淨係講佢隻錶嗰個價錢嘅問題，係呢啲咁樣嘅咁好 condition 嘅錶係真係少一隻就少一隻。咁我覺得我譬如你都同意嘅，就係話我明嘅。佢係唔貴嘅，佢係4位數字呢隻錶，所以我哋嗰陣見到佢咁嘅 condition 同埋咁靚，係咯。我覺得有陣時有時中古錶啊，又或者係呢一啲錶嘅話，其實就係你遇到佢，可能你今個禮拜睇佢，可能下個禮拜已經俾一啲識貨之人就已經買走咗啦，係啊。珍藏。好啦，我哋講開中古嘅錶，咁我可以講埋你另一隻，其實又係黃金呢隻玫瑰金嘅手錶啦。VZ 佢真係。1972 Cambry 係啦，一開始會見到佢個錶殼個外形係不規則型，
同呢隻有啲相似，你可以分享下你嗰陣點解會買嗰個過程。嗰日係同 Martin 去行中古店啊，咁跟住行下無啦望到佢好靚好靚，咁我就同 Martin 講話佢好特別，然後 Martin 就過咗去櫃台。我本身以為我仲有2-3個鐘時間去考慮，但係 Martin 已經完成咗成個交易過程。因為呢啲錶咧，又係我覺得首先雖然佢係中古錶，其實就冇頭先嗰隻 Omega 咁中古嘅，呢隻應該係2000年左右，但係咧呢一隻1972其實當年 VC 嚟講其實都出得唔算多，再加埋女裝嘅1972 Camry 咧，其實應該個流通係更加少嘅。咁我覺得呢啲錶又係啦，即係個 condition 咁靚係真係可遇不可求，係連條錶帶其實都係原裝。條錶帶我覺得係幾 sharp 嘅，即係我第一次見咧係好似有少少愛馬仕咁嘅 feel，但係你襯落去一個玫瑰金嘅錶殼度，你會發覺橙色去襯翻呢一隻錶係非常之好睇咯。同埋佢簡約得嚟好優雅咯。我依一個年紀可以戴，但係我未來20年我都可以繼續戴佢。佢係比較上包容到唔同年紀嘅女性，都可以戴得好好睇。呢個錶殼咧，我上網睇過咧，佢話嗰個長乘闊嗰個比例咧，其實係符合翻黃金比例嗰一樣嘢。我就咁睇落去咧，其實係真係好似好和諧啊！成件事望落去，雖然佢好不規則，咁呢隻錶我覺得就係譬如夏兒平時可能會係一啲斯文少少嘅造型啦，但係又想個裝扮有啲亮點。咁一條橙色嘅錶帶，再加埋咧本身一個閃靈靈嘅錶殼咧，咁就係成個造型嘅亮點啦。係，佢好適合襯一啲好簡單嘅造型。咁呢一隻非常好彩啦，又係咁啱符合阿爺要求係一隻石英錶啦，係啊，即係我有發覺其實原來咧女仔其實唔係好 care 嘅機械啊石英咁樣，其實最好就冇機械添，最好係石英，同埋咧就係嗰個外形啦，同埋襯衫嗰個考量咧係會多好多去買一隻錶嘅時候。對我呢啲初哥嚟講，我真係唔會去睇機芯，我反而係覺得佢令我想戴先係一個重點咯。我好中意啲錶，你睇落去第一眼你就會俾佢吸引住，移唔開個視線。好啦，講完呢一隻 VC 嘅1972之後咧，就仲有一隻啦。呢一隻係我成日見你去 event 都係必戴喎，呢隻係。呢隻係我咁多隻錶裏邊唯一一隻冇錶扣嘅錶，就係 Bulgari 嘅石錶。佢係我冇諗過佢可以真係成隻手鐲咁樣就戴到啦。因為嗰陣其實我問下，如果究竟其實女仔嘅角度，乜嘢錶你會覺得係好靚、好特別啊咁樣？咁跟住我當時就上網揾啦，因為 Martin 之前想拍女錶去研究緊，佢就問我意見，咁我就上網揾，跟住我就見到佢，然後我就話呢一隻真係好特別，我好中意佢係你行到幾遠都好，你望到佢嘅形狀，你已經知佢係邊隻錶。我覺得呢一個特質對我嚟講係一個辨識度，係會令我覺得好重要嘅嘢。咁跟住我就同 Martin 講好靚，咁但係因為佢真係好貴，所以當時係冇咁快諗住帶佢翻屋企嘅。但係有一日 Martin 突然間同我講話，走啦，我哋帶條蛇翻屋企啦，唔係大時大節，唔係特別時間，所以我成件事覺得我仲幻想，因為我係唔中意，即係送禮物咧，我係唔係好中意，譬如咩生日啊、聖誕，即係你估到嘛，咁你估到就唔好玩啦。我哋反而咧係重大節日咧就好簡單咁樣，咁但係平時咧，我覺得呢啲咁嘅小驚喜咧就反而係更加有儀式感啊。咁呢隻係 Bulgari 啦 Soprano Turbo Gas，我知其實有好多唔同版本嘅，即係唔同材質、唔同嘅配置。點解會揀呢個全鋼加鑽咧？嗰陣有。因為女仔會中意啲鑽啊閃靈靈嘅嘢，眼影都會揀 bling bling，所以我就覺得有碎鑽好靚嘅。好多男仔唔係咁中意有鑽嘅錶，會覺得好煩，但係女仔會覺得有鑽呢樣嘢係加晒分。我前面有講啦，我係戴唔到黃金同埋玫瑰金嘅，所以鋼呢係我嘅首選裏邊嘅首選。我以前咧其實都唔中意啲錶咧係有鑽，咁但係直到咧夏兒買咗呢隻錶之後咧，我就發覺咧一隻全鋼嘅錶，再加埋一個鑽石嘅鑲嵌，係好似成隻錶多咗個點綴咁樣，再加埋個錶盤有少少好似放射紋咁嘅設計。因為其實嗰陣我聽夏兒有講過話咧 Soprano 有好多唔同版本，有啲就可能比較似普通一隻手錶有錶扣啊咁樣。咁呢一個就係一條蛇，有2圈有3圈，你會點睇咧？其實點樣揀呢？其實我最初覺得自己最有可能會第一隻帶翻屋企嘅係1圈嘅，即係有錶扣嗰隻，因為嗰隻係最保守啊，基本上係唔會錯嘅選擇。咁但係呢，作為一個女仔，我第一眼俾佢吸引嘅係佢2圈嘅設計，因為3圈對我嚟講就真係好誇張。2圈我會想幻想可唔可以試上手睇下自己戴唔戴到，但係佢亦都係會最激起我好奇心嘅一隻錶。佢戴上手之後，你先見到佢真係一條蛇咯。因為1圈個設計雖然個錶頭係一模一樣，但係1圈嘅話更加似一隻普通嘅手錶，我未必會好遠距離就見到佢係個辨識度冇咁強啦，相對上就
但係兩圈嘅話就完全係一條蛇，有頭有尾，覺得幾好。哇，好開心可以聽到夏怡分享佢嘅珍藏。我哋下條片拍咩好呢？下條片可能會介紹翻我隻 Grand Seiko UFA，因為佢暫時俾人攞咗。下條片再算啦。呢條片出嘅時候咧，應該啱啱好就係年28，喺度預祝咁多位 Martin Channel 嘅觀眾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買多啲靚錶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